又係時候做功課啦。咁以下內容全部都係自己交易嘅一啲見解啦、分析啦，純粹係技術討論啦。咁唔構成任何投資嘅建議嘅。咁因為遲咗就係琴日星期日比較忙啲。咁今日收工都要睇睇嘅，成個禮拜有啲咩部署。咁先睇右下角呢個啦。咁今次就攞期油攞嚟做功課嘅。咁呢度就有一個好 solid 嘅一個下行震盪啦。咁自從7月開始，咁其實呢度都震咗半年噶啦。咁上次都有講，就係呢啲位59個幾呢啲位呢，其實就因為上面就做咗2B 啦，咁就想沽佢啦。咁同埋都係喺個震盪嘅邊皮啦，咁相對上有着數嘅 stop loss 擺短啲。咁第一個位就向下睇就前底57，咁點知佢都落得幾深啦。咁向下噴到落去55嘅，咁然之後就好快抽翻上嚟。咁呢個日線圖而家見到下面呢，就出現咗一個比較近期見到嘅一個明顯嘅向下洗。然之後就好急，有個2B 抽翻上。咁雖然呢仲係一個震盪嘅局入面啦，咁但係見到呢度就做咗雙頂，跟住向下噴多一次。但係呢，今次有少少特別啦，佢就冇做一個撈一撈出嚟嘅。咁同埋喺冇做撈撈嘅情況之下呢，咁有個平底出現咗。咁呢個位呢，我而家諗就懷疑佢係一個2B 啦，洗倉啦。咁佢都震盪咗好長時間啦。咁喺呢個時間出現2B 洗倉嘅話呢，咁點都要向上諗先啦。諗佢會向上。咁再加上就係啱啱個 weekend 星期四五，咁就呢度有一支好明顯嘅一個陽燭。咁呢度呢，就引發咗一個新嘅動能。咁其實上次喺呢個位呢，下面呢個邊皮位都有嘅。10月底嘅時候有兩支大嘅動能。咁啱啱好又係到咗呢度做咗一個平頂之後，做咗個雙頂之後就慢慢向下跌翻啦。但係點解今次會想講，就係因為今次呢，佢噴咗上嚟之後呢，你見到就已經係向上洗咗平頂噶啦。咁向上洗平頂係比較有意義啲嘅今次。咁因為呢個位呢，原本係一個繼續向下跌嘅啦，咁佢唔應該收復呢度啦。再加上其實前一日星期五呢，其實已經洗完噶啦。咁如果真係要洗雙頂再向下跌呢，其實今日應該要跌咗嘅。咁但係今日冇跌，再加上而家就係喺呢個震盪嘅邊位。咁呢個位呢，我覺得係值得搏嘅。咁睇法有兩個啦。咁其實我都可以繼續輸翻向下震盪嘅。佢落翻嚟唔係唔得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今日咁樣開局嘅話，同埋都曾經上過啦，曾經向上升過嘅。咁我覺得佢有機會之後，如果真係向上升嘅話呢，個升幅應該都會幾急。係啦，呢個我嘅諗法啦。咁但係都仲有位係可以輸嘅。咁睇翻4小時啦，放大少少啦呢個。咁4小時呢，純粹跟翻學嘅系統嘅諗法啦。咁其實呢個位就向下噴咗落嚟。咁呢度有個停動嘅。咁其實呢度有個 V 啦，呢度再升翻上嚟呢個位頂一頂啦。即係呢個向下噴之前呢個禁區。咁其實呢一下呢已經收穿晒呢個禁區噶啦。咁今次可能唔好爛啦，畫多少少。咁其實呢度呢，本身呢個位有個禁區嘅。咁呢個位向下噴之前呢，其實我放大啊，4小時，咦，有啲 loss，轉咗資產，係呢度。咁呢個位睇翻向下噴之前，其實呢度有個禁區嘅，呢個停咗呢個位向下噴。咁噴完之後收翻上嚟就要繼續諗，就唔係向下嘅趨勢啦。同埋呢度已經收穿咗噶啦。咁收穿咗之後呢個位，其實之前就睇勢圖呢度有個底啦。你見到佢呢度踩一下個底，再向上嘅。
咁已經穿晒㗎。咁依度其實呢一刻呢，應該要諗會唔會開震盪或者向上嘅。咁呢度你見到佢再回測多下之後就一直向上啦。咁但係呢個動能唔係一個好明顯嘅動能啦，咁都係一啲比較弱嘅向上動能。咁呢對，咁所以呢，呢度就嚟到呢個位就係前頂呢度，又係照慣性啦，震盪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回到某啲位呢，其實佢會定一定嘅。咁再加上就係呢個位，就係回到大概618位置呢啲位，係啦。咁呢啲位頂完之後向下跌啦，咁呢度跌第一下，咁但係睇嚟呢個上升嘅波段呢，其實都 valid 啦。你見到去到618位就會彈翻上嚟，佢未創到一個 high 一 high 嘅，再回多下，回深咗。咁嗰陣時諗就係會唔會都係震盪啦？咁其實佢都開咗呢一個震盪橫行嘅樣出嚟啦。咁你見到兩條藍色線其實都畫咗兩頂兩底喺度噶啦。咁呢段橫行呢，有一個特別少少個位啦。咁呢度你見到有一個勢圖向下噴完之後呢，就即刻有一個觸發咗一個動能喺度嘅。呢度向下動能，再向上，呢個我覺得呢，就真係有少少似洗倉啦。咁通常上升之前啦，咁當然梗係要洗倉啦，洗咗大家啲錢啊嘛。咁所以我喺度嘅睇法就係，我覺得呢一個向下洗咗呢兩個平底，其實呢度有個平底啦。咁向下洗，咁因為本身呢個底喺呢個位噶嘛，咁佢洗深少少都好合理啊，因為呢啲位都有錢噶嘛。咁但係佢冇穿呢個 lower low 啦。個重點我覺得就係，其實本身呢度都有個平底，有個雙底喺度啦。咁但係佢今次冇洗穿，冇洗穿，再加埋就係即係代表住呢一段動能佢冇否定呢個上升動能，所以我覺得今日呢個位呢，我就做咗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因為都係朝早啊盤冇咩時間啦，今朝早比較忙啦，工作上。咁你見到今日開呢個震盪局呢，咁我哋不如睇翻細少少嘅圖啦。咁睇1小時，放翻大1小時呢度，啱啱都係再睇翻啦，大包細左至右咁樣睇成個 story 啦。點解震盪咗咁耐？今次我會覺得真係升呢，就係呢個位2B，同埋今次每一次回呢，其實你見到就係呢個震住回，佢冇穿呢個底啦。再加上就係下行通道傾向上突破嘅。咁而家呢個位其實你睇細圖呢，都喺住呢個位嗰度每緊噶啦。咁呢個位喺度每咗一段時間。咁然之後喺上面呢個頂位呢，係幾 interesting，就係呢度見到收窄緊嘅。呢度見唔見到有一個下行通道啦？但係其實佢都係踩住呢段上升動能。咁尤其是呢一波啦，星期五晚尾盤時間呢一波呢一段你睇到其實係踩住618呢啲位嘅。呢度我跌緊啲嘢啊，大家知呢個係618就 OK 啦。我唔想太多阻住視線嘅嘢喺度出現。然之後呢度呢個位有個平底出嚟，咁上升之前呢度收窄，呢度有個平底，然之後呢度有一個向下嘅2B 掹落去，再抽翻上嚟。呢一支陽燭嘅動能，我覺得係最重要嘅。咁同埋佢喺8點鐘啦，尾盤開市前2個鐘歐盤時間，有一個向下打落去，再向上車翻嘅呢個動能呢。咁其實我就因為啱啱又忙緊啦，跟功課啊，咁睇漏咗啲嘢嘅。咁我哋睇翻30分鐘啦，其實1小時切入都靚噶啦，但係30分鐘呢度就比較清晰啲。呢度有個位，佢向下車咗落嚟呢一點呢，呢一支有一支停嘅喺度嘅。咁呢個呢，其實就潛在嘅一個上升嘅禁區，因為之後面有嘢向上爆翻。呢個係呢個位呢，就係我防守嘅位啦。如果佢真係要升嘅話，
佢 suppose 唔會再打爆呢一個位，同埋呢個位呢，你睇到就係呢一段升上嚟之前，其實佢今次回落嚟都冇，佢每一次都冇否定自己突破嗰個位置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位見到呢一個呢，其實當佢呢一支陽燭收穿呢度嘅時候呢，呢個位直入其實就係一個比較合理啲，同埋如果真係咁多時間望住個市啦，當然喺呢個位咁樣做守呢個位，其實守呢個底得噶啦，跟住向上咁其實都唔使理佢噶。你見到其實個 risk reward ratio 都6點幾啦，咁你再縮細啲幅圖啊，其實都好 fair。佢向上噴第一個頂，你會睇呢度啦，已經1:4.9，咁再向上逐級咁上，逐級數咯，6點幾、7點幾，咁佢可以一直就係上到嚟呢個之前向下噴落嚟15倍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比較抵做嘅 trade 啦，同埋最重要就係止蝕守得好底，即係好短止蝕，咁向上嘅回報會比較大，咁我就願意搏呢一個 trade 咯。咁睇翻啦，入市呢個位啦，睇15分鐘啦。其實我頭先睇都係睇到15分鐘，我見到呢樣嘢嘅時候我就唔理啦，因為錯過咗其實又唔係叫 FOMO 嘅，即係佢呢度都已經向下洗完之後，佢會唔會再落翻嚟？有機會。咁呢啲嗱上面呢個位啦，呢度有個平頂啦，呢度啦，其實呢啲咁樣擋住呢，佢可能到呢啲位呢，佢再車翻落嚟呢度回本再上，咁唔係冇可能嘅。咁但係咁生活都有節奏啦，咁唔係24小時 mon 住佢啦。咁可能佢上到嚟呢啲位，回翻落嚟呢啲位，可能瞓緊覺嘅，做唔到嘅。咁我覺得其實我入嘅位呢都有着數嘅，咁我就由佢啦。個 risk 亦都唔係好大，啱啱入市嘅位就係呢度。咁我都係守翻 spring low 啦，其實都係守5毫子左右。咁第一個潛在回報都2倍啦，咁當然唔會2倍，即係唔係 target 2倍咁少啦。同埋做嘅倉位都唔係細嘅。咁如果佢真係回落嚟嘅，喺我未瞓覺嘅時間，我會再加嘅。咁始終都唔係輸好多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今日啱啱做咗嘅 trade 啦。咁另外其實黃金呢，一起身係睇到嘅，不過就冇做啦，因為知道今日唔會有時間 mon 住噶啦。咁白銀其實都有做嘅，咁但係就 risk free 袋少少，咁就走咗啦，係啦。咁而家暫時油嘅趨勢係咁啦。咁但係其實都真係有機會輸嘅，就係你見到其實呢度2個平頂，咁佢究竟打唔打呢？定係呢度喺呢個位再做一個平頂，跟住向下噴落嚟呢？其實都可以嘅，冇話唔得，係啦。只不過我覺得好似都幾抵搏喎，咁就不如試下做下咯。咁睇翻白銀啦，其實白銀今日就係做咗呢個 trade 嘅晏晝時間。不過佢呢個位呢，就前頂變咗一個橫行中軸，咁所以呢，我喺度入到賺少少就走咗啦。本身諗法就係呢度呢，有個窄幅橫行，咁向下洗，然之後有一段動能向上嘅，咁其實呢，就揀翻呢啲位入啦，橫行底啦，唔想守咁多。不過你見到而家直播，因為而家錄緊嘅時候都向上噴緊啦，咁合理啦。其實本身諗預計都會再升高啲嘅，咁因為睇翻日線圖，其實真係冇嘢好挑剔。佢破新高咁樣，你唔會估頂咯，你坐住上嘅啫。睇下有冇啲着數少少 stop loss 短啲嘅位，咪入去咯。咁升到咁上下收下錢，推 risk free 之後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坐一波上去。咁始終唔係喺底嗰度做上嚟啦，咁所以冇咁着數。咁所以我都係睇咯，咁啊揾下其他資產咯，唔一定要做死呢樣嘢。咁自己唔得閒睇住個市，咪唔做交易咯。咁交易都係一個俾自己有一個好彈性時間，俾自己有自由嘅一個收入嘅來源啦。你唔一定要強制，好似返工簽咗合約，你一定要無時無刻咁樣返工。咁你有時間就做咯。咁所以我又唔覺得可惜嘅，有啲嘢。咁呢個上星期
可能 Flex 嗰度都有留意啦。咁其實4500就已經代咗啦，咁都冇嘢嘅，都有幾廿蚊，有20蚊咯，係咯。呢個頂呢個位入嘅，呢度入到嘅咁樣，咁本身都諗住坐到4500嘅啫，咁唔諗住佢 all time high 啦。咁但係本身諗住下面谷上嚟，其實係會上嘅。咁但係我又唔想過 weekend 啦，咁由得佢。咁今朝開始見到其實呢個位㗎啦。其實本身有諗過就係會唔會回一回翻去4500左右呢啲位呢，係可以有機會攞啦。咁一開始連續3個鐘都噴咗上去啦，連續1個鐘啊，係啊，1個鐘都噴上嚟啦，7.9咁樣。咁出門口返工，咁睇唔到就由佢咯咁樣。咁佢2個鐘已經係去咗個 all time high，跟住之後而家喺呢個頂呢度呢，你見到又係震幾下咁樣，但係 most likely 都係繼續向上，冇嘢好做，係啦，冇貨由佢咯，有其他嘢玩嘅。跟住另外就我覺得其實呢個係幾好做㗎嗱。咁外匯呢個可能複雜少少。呢度係成個都係大橫行，咁老師講過嗰啲我唔講啦。咁但係你見到就係呢度兩頂兩底咁樣向下，咁量度跌咗1倍，啱啱1:1㗎啦。跟住之後回翻上嚟，呢度踩一踩。今日呢，其實有一支好明顯嘅一個又係向下噴翻嘅動能啦。咁唔知會唔會再觸發新一波向下震落去嘅趨勢？咁你見到外匯其實震住上咁樣回翻呢，都已經震咗2個禮拜㗎啦。咁當中直盤撞入去嗰個樓指就打咗 risk free，咁就算咯，唔緊要咯。咁而家就睇一個新一波。咁呢個睇1小時啊，睇1小時圖。我其實畫咗呢個位嘅，咁但係我冇時間揾任何直盤撞入去啦，咁所以我冇撞到嘅。咁你見到就係呢度有一個下行震盪，跟住之後呢度呢就減速雙底，呢度洗平底，然之後就開始上啦。呢個位洗咗平底，跟住之後就開始減速，咁先睇橫行啦。咁呢度呢嚿嘢橫行呢個位，咁呢段咁樣震住咁樣減速橫行咁樣，咁都有啲嘢做嘅。咁撞呢啲頂咪試下向下沽咯，咁樣你覺得但係未必沽到落去嘅。跟住之後佢再變就變咗一個震住橫行向上嘅趨勢啦。咁又係去翻呢啲關鍵位啦。咁呢條藍色線呢個頂冇清嘅，冇清之後向下噴咗落嚟。咁所以我覺得又係同啱啱嘅諗法一樣啦。即係如果佢要繼續震住上嘅話，其實佢點都會打埋呢個平頂啦。咁但係佢冇打到喎。咁佢冇打嘅話，即係關鍵位置佢冇收復，咁咪繼續向下睇翻咯。睇翻呢個最主要趨勢。攞個箭嘴畫下先。嗱，咁樣震，好，跟住之後呢度震住落啦，震。佢呢度佢冇收復關鍵位置，向下落咗嚟。咁其實睇下呢啲位咁樣會唔會震住落咯，又向下落翻咯。咁轉一轉顏色就易睇啲啦。sorry 呢個都唔得。咁樣都唔 sharp 啊 ，sorry。用咩好啊？紫色好，係啦，成個局咁樣咯，咁樣橫行，咁就撞翻上嚟，撞翻呢個位，之前撞過一次嘅啦。咁但係今次呢就冇破之前個頂喎。咁即刻噴咗落嚟。佢嗱呢個位入其實都仲有位輸嘅，就係輸繼續震住上咯。咁但係美金長線都係諗弱啦。咁所以我就偏向諗，寧願我報呢個位會唔會係近期最高個位？咁之後一直打一波向下，咁止蝕咪擺呢啲咯。其實又唔叫好差嘅呢個 trade， 2點幾啦都打返呢個雙底。咁如果佢真係向下跌嘅話，呢個雙底就一定係爆㗎啦，冇可能唔爆啦。咁爆咗，你下一格就睇呢度啦。咁其實已經1:4啦。咁只不過真係冇時間揾隻盤入去做，咁就冇做到呢個。咁外匯都變弱緊啦，而家即係金應該繼續上㗎啦，係咯。去新嘅 all time high 係啦。
咁係咯，就係咁多。好，再重申一次啦，純粹係技術討論啦，冇任何投資建議嘅。